好，而家我哋出發。我熄翻死火燈。嗱，你入嗰啲咩？你2米嗰啲，你哋留意下。望下。喂，要攝標嘅咩唔啊？佢都要靠下。行翻去搭地鐵。嗱，要去買個打火機先有煙花玩啊！你哋唔記得買就冇噶啦。再問多次，你哋係咪帶晒泳衣噶啦？哎呀，我未帶。唉。你次次都最遲嘅，OK，繼續。我有。係啊，咁我唔玩咯，你哋玩咯，我冇所謂嘅。喂，你每次都有啲嘢唔記得㗎帶嘅，你又成日叫人寫低。所以我而家好怕去呢啲咁多嘢。唔係你唔係怕，而係你成日話唔想退化，但係你自己唔係要諗啲辦法去做。我有寫低咗嘅，不過我冇避開咁樣，我整呢樣又唔整嗰樣。唉，我今朝整到咁多樣嘢，真係。我所以3層屋我唔掂㗎咯。我記得嗰陣時就走跑到落去。你而家咁喺邊啊？你嗰啲喺地下，就喺晒地下嘅，喺晒地下。咁咪咯，咁唔翻3層。我喺上邊嗰陣時，你同我講話要帶泳衣啊嘛。今朝起身，咁我提咗佢哋帶，我自己又冇帶。你提佢哋帶嘅時候，自己就執埋啦。冇啊！我個腦而家就係咁㗎，分開晒㗎啲嘢。我猛咁記得提佢哋，我自己又唔記得咗我自己，所以我唔想參加你啲嘢。你帶佢哋玩咩得啦？我唔玩，我一味。係咪呢條街唔係？我成日都唔認得。係呢條啊？定係下一條啊？呢條再前咯，再前咯。啱啱又有架車喺度。嗱，你就係咁樣啦，一話一有啲咩阻滯就即係話我唔參加啦，我唔搞啦。係啊，真係啊，我記住佢哋，唔好咁，記得咗。應該就係你要改變，就係改變呢啲。嗰陣時候話要改變就。我唔改變啊，佢哋長大。佢哋長大咁，你咪唔使提咯，咁你咪好記住啲嘢啦。咁而家未長大啊嘛，就嚟長大。咁都唔使記㗎，咁佢情願佢哋自己唔記得帶，就唔好你自己唔記得帶。即係等於你飛機都係話搞掂你自己先幫人吸氧氣同一個道理，你明唔明啊？飛機永遠一次講都叫你，就係驚你啲千祈。你長氣啦，你長氣我想走㗎啦。唔係長氣啊，你自己難咪長氣想走啊，你自己即係你接受唔到，你自己就要自己有個辦法，就係叫佢唔好提佢哋啲嘢啊嘛。喂，你哋揾人幫媽媽攞。咁你突然間出門口又話要攞牙刷咁嗰啲，佢哋又已經上晒車。佢哋自己咪再落咯，你唔好落啦而家，你咪俾個機會佢。我攞泳衣啊，佢點知我擺邊啫？俾機會。喂，你哋自己拎自己啲嘢啦，媽媽成日話帶你哋啲嘢，搞到佢自己唔記得啊！我自己顧住自己咯，手指啊！佢啊成日話帶你哋啲嘢唔記得啊，所以佢就成日都係咁講嘅而家。喂，尤其是你啊，Julian Wong。Julian Wong，你而家話俾你聽有冇鬼故喺度出？係啊，你照晒落去油都得嘅，你就。好似唔係佢唔係本身係你哋，本身係你哋。
你拉鬆咗佢先咯，你拉鬆咗個肚嗰度先啊！唔係你拉鬆個肚嗰度先，個肚實啊！個肚實你要拉鬆咗個肚先啊嘛。咁點解圓圓好似冇帶安全帶嘅？係啊，冇啊，未啊，未啊，都未使。你都要啦，點解冇使啊？你架車停就唔使行就要噶啦。仲有咩啊最緊要有泳衣鞋殼。 ？passport 你對鞋攞咗啦，passport 你帶咗3本，我帶咗2本。點解你會帶3本嘅？帶埋阿元嗰本。咁啊，型咧我哋唯有，多一間房。型就自己度係嘛？黃之瑩，你 passport 係咪自己 keep 住嘅？一力都得啦，你唔使帶嘅。好，我有你 passport 個級別，有咩嘢都有嘅。啲泳衣要帶，咁毛巾有冇帶喎？有，我有毛巾帶晒，帶咗幾條，仲有一次性毛巾都帶埋。而家去7 Park 買嘢食，啊，咁啊掉埋啲垃圾。咁啊買 lunch 可以食啊 ，food court 又可以食。依家呢個車點停咗上去？咁喺車度食 lunch，咁啊一直去嗰度公園。およそ300メートル先、右折専用レーンがあります。ご注意ください。Julian Wong 喺邊度啊？傳嘢啊！擺喺你哋後邊啦，我費事用啊！你哋一人一粒啦。雨啊！香港成晚都仲係。喂，爸爸阿公公啊，你 WhatsApp 下嗰個劉生好啊，大埔好大雨喎。你天台冇嘢係嘛？使唔使上去叫佢幫你望下天台啊？林村好多話地下嗰層浸咗添啊！地下嗰層村屋浸咗啊！開啲。唔係啊，叫劉以達去搞啊嘛。即係你天台有冇唔去水啊？冇。
呢次第二就唔怕啦，成日都出唔到嘅呢個燈，哦，佢個膠咧直轉過去。佢琴日咪又咁咯，轉開喺度轉。佢係咪行呢度啊？係咯，轉咗成10分鐘都未轉到出去。嗰邊都一樣濕啊，就係。係咯，咪就係咯，你嗰度又 U turn 唔到咯，又要排隊咯。menu 呢個濕喎，用豬啊！およそ 4km 3.5km の渋滞が発生しています。通過に10分ほどかかります。哇！呢架火車咁犀利，猛啊！後面夠唔夠涼啊？你哋而家夠涼啦，係嘛？好啊，你有一盒啊？你要唔要一盒啊？哦，食幾嚿啊？你哋食到咁半盒先啦，食到半盒先啦，費事太大盒嘅到死。你哋後邊有冇睇到風景㗎？你哋閂晒啲白點啊？開咗佢啦，係咯，開翻啦。呢邊都開咗佢啦，開咗佢有得睇風景啊嘛，撳落去，兩邊一齊暈車撳。浪啊嘛你，係啊，好容易暈車浪啊！夜晚先閂嘅啫兩邊一嘛。齊撳掹落，係啦，咁多，係啦，係啦，得啦，開咗兩邊得㗎啦。嗱，你成日搭嗰架車話 Cosmo Square 咪就呢個咯，你哋睇下啦。第一個站就呢度啦，呢個就係 Cosmo Square。喂，做乜開窗啊？哦，係啊，哇，整翻平。Cosmo Square 嗰度都係填海㗎，係啊，都係個島嚟㗎嘛。咁嗰度有咩做㗎？都有人落車。商業都成等 Cosmo Square 係 office 咯，幾大等。行啦。哦，唔該。一陣你每人攞啲水樽嚟掉啊，唔係成袋咁袋啊，嚇親人啊！佢又唔拍段 video 關於架車嘅，拍得好好地咁啊，唔抵每次咁重複咯，嗬。我見佢都講到上氣唔接下氣。熱啊，今日反為凍啲啊！
冇時間啊，Julian Wong？冇電，咁你拎嚟叉下電咯。瑩瑩有冇帶隻錶啊？我飛我可以，我出緊汗咯。換下位啊！你其實坐喺呢啲側邊得唔得㗎？你喺後邊嗰個風口對住你，咪冇咁熱咯，開大啲，呢度都有幫助嘅。そこから3kmの渋滞が発生しています。通過に10分ほどかかります。唔吹腳咯，淨係吹出邊咯。你扯去後邊吹多啲咯。我拎開呢個，等佢吹得多啲。係咪涼啲啊？呢度？哇！你呢度咁凍嘅？係啊，呢度係車頭冷氣，你嗰個係後邊部冷氣啊嘛。你坐近後邊部冷氣啦，一係你又坐近呢度啊。媽媽個你話可以擺落地下，會包呢個乾淨。佢除晒鞋上嚟，依架車好乾淨。咁你自己挨到，你睇住冚到個頭啦。你飲多啲水啊！你個人好興，你今朝有冇飲咗一杯啊？好啦，你唔有啊。我冇斟俾你喎。有啊。斟俾你，你自己。有啊。你個杯冇攞翻上嚟喎，但係淨係上面得個黃色同藍色杯啫喎。直頭冇飲過啦。即係仲係琴晚個杯咯，琴晚我斟咗大半杯俾佢咯。邊有拎上嚟飲啊？你問佢，佢實話有㗎。你而家佢講啲嘢。所以我咪嘅就係你個杯係琴晚嗰杯水咯，咪證實咗係咯。琴晚我斟咗大半杯俾佢拎落去飲啊嘛，即係琴晚到而家都係嗰大。你而家又有冇斟支水啊？公公斟咗好多支㗎。我啱啱先係第一次買。邊啲水？你有冇攞支水啊？自己帶支水喺車度飲啊？唔係你自己諗辦法，唔係話好熱啊好熱啊咁樣得個講字啊嘛。開多一盒西瓜嚟食啊！圓有幾盒㗎？唔雪得耐㗎啦，都今日要食晒係咪一㗎啦。陣你而家食多盒，跟住一陣開多一盒啊！玩完嗰個叫做咩？又食多兩盒，咁咪食晒佢咯。即係今日之內食完㗎啦，西瓜就係。飲咗水瞓啊，一陣啊要屙嘅。咦係喎，唔記得問佢聽歌，上次點㗎？唔記得咗添。有得搏㗎呢部。係咯。咁你而家搏？喐緊都搏得嘅咩？你做乜睇路啊？我有呢個，我識嗰你就唔使得識去㗎啦呢度，即係分卡。この先、左からの合流があります。ご注意ください。入唔到㗎啦，室內停車場。係一定入唔到室內，呢個係 Rachel 翻咗香港咯喎，同 Rachel 同阿 Jo。佢話佢未翻住㗎嘛，咩即係佢唔知我前日問阿 Jo， 佢話 Rachel 同啲細路仲喺美國，佢翻咗先。琴晚翻咗嚟咯，佢話。即係琴晚都翻咗啦。咁啊，琴晚最大雨。
係咯。佢話有去 Orlando 喎。およそ 2km 先、三宝ジャンクション左方向です。左レーンをお進みください。你都企得起媽咪企得，我由呢度翻去嗰度。我知㗎。呢度啊嘛 ，Go to phone。啊呢個你又出呢個啊？呢個啊？ 1.8km 渋滞が発生しています。通過に10分ほどかかります。接續履歷睇下仲有冇你部機？有喎，仲有你部機喎，仲有你部機嘅記錄喎。塞車1.4，三寶啊！喂，又係三寶，跟住轉咩啊？你叫媽咪睇啦。點解啊？叫你睇啊！我喺後面。你靠晒你啲記住啲嘢。咦？呢度可以落山㗎，真係。およそ 1km 三宝ジャンクション左方向三宝出口松原方面です。左レーンをお進みください。そろそろ2時間になります。休憩しませんか？到啦，算三寶啦。你開咗藍牙睇下廣播筒。まもなく左方向三寶出口松原方先面嗱，我而家着左翻。レーンをお進みください。その先400メートルで斜め右方向松原鉄道方面嗰幾です。張凳幾張你撳嗰個叫咩啊？決定啊！設定頭先有你㗎，唔使設定啦。咁嗰個係 cancel 啊！哎呀死啦！撳咗升 contact 添。撳咗啲咩啊？撳咗啲咩啊？升咗啲 contact 落呢度唔到啫。続いて斜め右方向松原鉄道方面です。撳咗咩呢個食咪有咯。你試下播唔播到啦而家？因為撳咗先有，係有啦。およそ 8km 先有冇用左啊？方向出口です。喺我部機播緊啫喎，而家。
知啤一聲，食個斷線嘅。short 晒，short 晒。5分鐘後到。塞車原本20分鐘啊，變咗30分鐘。你試下播啲 YouTube 睇下有冇聲咪知咯。直頭 disable 咗個飛掣啊！喂，你睇下 YouTube 有冇聲？disable 埋我所有飛掣添啊，咁得意嘅，飛唔到啊！直頭你呢個廣告啊，呢個你交叉咗個廣告關啊嘛。廣告事啊！disable 咗個飛掣啊！佢飛唔到而家啊！批緊㗎啦，頭先。點樣飛緊啫？你頭先撳咗佢變咗井咪係批緊咯。邊有變到井啫？頭先我啱啱咪見到有。一秒就變翻呢個。咁你斷咗佢算咯，你斷咗佢睇下得翻先咯，你咪斷開佢先咯。係啊，你不如我哋啲聲 iPhone 咧。 28。Hello，你望下隔離啊！嗰時你望下隔離啊！ Hello，你做緊咩啊？我唔知啊。睇嘢啦，你睇嘢啦，你可以喺上邊瞓覺。到啦，出水多。嗱，你話俾公公聽啲紙皮拎去邊度掉咧？你介紹啦，仲有冇？我唔知喺邊。而家出啦。今日我哋冇掉紙皮，圓圓未嚟過呢個掉紙皮㗎嘛？你話俾佢聽啦。我唔會掉紙皮嘅。你隔離嗰個人睇緊咩？玩緊 game 屎啊！玩緊咩啊？玩 Minecraft 玩。
笑啦你。喺呢度抌紙皮。邊個位啊？你唔係呢度抌，定係喺草嗰度啊？你指埋去啊嘛。嗱，你指下邊就係啦。嗰度寫住咩啊？你話俾公公聽啦。嗱，咁多人嚟掉喎今日。 Seven Park, yes. 啊！呢個掉紙皮啊！嗱，呢個人掉幾多紙皮？好大細聲㗎喎！呢架車係一定要喺呢度較大細聲。係啊，佢呢個係機頭啊嘛，呢啲叫做喺個機頭度搞。 Seven Park。あるんだけど、でもさ、こうちょっとなんでみたいな、例えば煮ても焼いても食えないとかさ。聽下先啦，唔好落車住。落車先教到。啊嗱，掉垃圾。陣間聽啦。阿鄧麗君，拜拜啦。你哋自己放自己出嚟咧。 好，而家到咗 Seven Park 啦。瑩瑩，瑩瑩。